如果大家留意到，我哋上次都做過一個實驗咧，就係用一個 round bottom flask 入邊裝住油、水同埋空氣，咁分別就放喺水入邊嘅。咁我哋開個 laser 嘅時候咧，佢應該係一個 convex lens 嚟，但係佢就會做到 diverging 啦、converging 啦，同埋一個直線嘅效果。今日我哋睇多啲。咁咧呢個 set up 咧，我哋就有個水箱啦。咁而家入邊咧，我哋就有一個鏡啦。佢係一個薄膜，係個 variable 嘅鏡嚟嘅。咁我哋擺咗一個平衡嘅 laser 啦。咁我諗喺水缸你都清晰見到有兩個平衡嘅。咁咧，如果我而家呢將個針筒入邊嘅液體咧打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咧就會因為個薄膜咧就開始脹啊。OK，咁咧你就見到咧，佢就係一個叫做 convex lens 啊。見唔見到啊？我哋嘅凸透鏡啦。係啦，咁咧好突啦，而家你見到好突啦，咁咧一個 converging 嘅效果，一個聚焦嘅效果啦。嗱，如果咧我哋咧將佢拉翻上嚟啦，啲液體即係抽出嚟啦，嗱你慢慢見到佢行緊嘅，嗱去到平衡啦，然後去到咧一個凹透鏡嘅效果啦 ，concave lens 咧，咁佢就係一個 diverging 嘅效果啦。一個散射嘅效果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啦，今次咧我哋換咗個媒介，咁入邊咧係水嚟嘅，出邊當然都係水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望住嗰個薄膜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整一個 convex 嘅版本，即係咧脹嘅凸透鏡嘅版本。嗱，係咪好脹啊？而家睇到個薄膜脹晒，但係條線有冇喐啊？好似冇喎，嗬。嗱，而家我哋又再收翻埋，變做凹透鏡 concave lens 嘅效果。嗱，你可以睇到個薄膜係好凹嘅，但係咧個光線咧係完全咧冇喐到嘅，係啦。嗱，如果我將係啦，跟住凹將凹係啦，佢係完全冇一個效果喺度嘅。好啦，嗱，最後一個媒介，我哋入邊咧換做空氣。OK， 我一陣間攞出嚟俾你睇。好啦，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打氣入去啦，就變佢成為一個 convex lens。OK， 凸透鏡。咦，佢竟然係行一個 diverging 嘅喎，係一個散開嘅喎。OK，嗱，我哋咧試下收翻埋啦。嗱，而家我再嚟試下凸透鏡，係啦 convex lens， 但係佢係行緊 diverging 嘅。好啦，如果我哋做 concave 咧，係啦。誒，係咪啊？係咪凹晒個薄膜？攞喺側邊睇，但係咧，佢係一個 converging 嘅效果嚟嘅。而家係好凹嘅，呢個係凹透鏡，但係佢係做緊 converging，所以我咧做個 variable 俾你睇。呢個係 convex， 去到中間，去到 concave。OK， 我相信呢個好明顯，你可以喺側邊睇都得嘅，係啦。睇唔睇到個脹幅度？脹嘅 convex。但係 diverge，concave， 但係 converge。OK， 唔該晒。俾你哋睇下條喉甩咗，成個缸都係有嘅效果。